中山山姆一開業，江悅灣呢個樓盤嘅熱度就跟住一齊上啊！開喺屋企門口嘅山姆，今次真係珍珠都冇咁真啊！羅賓 Sir 講樓，今日我哋嚟到石岐嘅展銳江悅灣，跟我入嚟睇下。我哋先分析下入手優勢。9月10號山姆就已經開業啦。如果講到9月份嘅中山最受歡迎樓盤，我相信江悅灣一定唔少得㗎啦。老實講，呢個園林咧就唔算大嘅，但係望落去嗰啲綠化都係做得相當唔錯，同埋種咗一啲好靚嘅樹㗎。其實呢一度咧，我哋又好近我哋中山嘅北站高鐵站，交通方面真係好便利㗎。如果講區位嚟講，呢一度都係有相當嘅優勢。綜合交通配套書包嚟講，無論香港人退休或者自住嘅本地人，呢個樓盤都好適合你哋㗎。中山嘅豪宅專家，聽個名就知道唔會差。跟我嚟邊睇邊分析啦。首先我哋睇一個我哋最細嘅戶型，就係90平方3房2衛嘅一個戶型。右手邊一入到嚟咧，就已經係望到我哋嘅廚房㗎啦。咁廚房空間雖然唔算大啊，但係一定夠實用㗎啦。因為通常大家過嚟住都未必一定會喺屋企煮飯。嚟到呢一度，我哋見到有一個餐廳同埋一個客廳。呢個客廳嗰個距離咧，睇到咧擺咗一張大梳化，都可以擺部大電視嘅。咁啊，呢一度仲有一個大陽台。呢一度個進深你睇到咧，都差唔多有2米㗎。而家望落去咧就係我哋嘅靚園林景，咁如果樓層高啲咧，就估計仲要開揚多啲。到呢一度我哋見到有一個公用嘅衛生間，然後呢度有一個細嘅書房或者多功能房，然後左手邊有一個客房。我哋睇下呢個客房咧，其實個空間都幾好嘅喎，因為可以擺到一張大床，然後呢一個窗台咧係可以打到落地嘅，多咗一個贈送面積喺度。然後呢一邊擺個衣櫃，再擺張細嘅書台都可以。咁我哋而家嚟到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一定要空間夠足嚇。咁啊呢度一入嚟咧有一個衛生間，個衛生間個開門咧係對住嗰個房間嘅門口，而唔係對住床位。呢一個係一個好嘅賣點。然後嚟到呢一度可以擺一張1.8米嘅大床，然後再做個衣櫃，仲有呢一個窗台一樣係可以打到落地嘅，咁就多咗一個贈送嘅面積，多咗個空間可以使用。睇到呢一度都有一個大窗，所以呢度採光都係相當唔錯。好啦，我哋而家睇一個大啲嘅戶型，呢個戶型咧係120平方。係做咗4個房間、2個衛生間。咁啊呢一度一入到嚟見到咧，就左手邊呢一個廚房咧，就相對嚟講比頭先就大好多啦。如果中意煮飯嘅朋友，應該要選擇呢一個戶型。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到個雙開門雪櫃，然後呢度望出去都係一個大嘅玻璃窗，透光相當好。個位置可以擺到一個大嘅餐台啦。呢度就係我哋嘅生活空間，就係一個大梳化同埋大電視機嚇。嚟到呢一度咧，大家可以睇下我哋有一個大嘅露台，呢個露台咧就夠晒闊啦。呢一度模擬緊咧就係可以喺度真係玩下燒烤嘅，煮下飯仔，燒下嘢食係唔錯嘅。呢個陽台夠晒闊，如果係想將個空間擴大嘅話，將個窗拆咗，然後推返出嚟呢度做個風窗，成個廳咧又大翻晒。我哋呢一度有一個細嘅客房，一個公用嘅衛生間，然後仲有一個細嘅多功能房。呢個多功能房咧就睇到佢有一面大嘅玻璃窗，咁喺呢一度如果係做書房咧就相當唔錯嚇。然後再行過嚟，我哋呢邊又有一個細嘅多功能間，即係呢度總共有3個客房嘅。關鍵時刻到啦，睇翻我哋個主人房，咁呢個位置就係做到一個大嘅洗手間。然後呢邊咧見到呢個位，我覺得好有特色嘅，就係嗰個窗台可以打到落地之後，然後呢度係一個 L 型嘅大窗，採光面相當足，然後坐喺度嘆下咖啡，望下風景，相當唔錯。然後呢度擺到一個大床，都係可以3邊落地嘅。然後呢邊仲可以做一個大嘅衣帽間、衣櫃。咁呢一度如果做收納嚟講，應該都係足夠噶。喺我哋樓盤隔離嘅山姆會員店已經開幕啦。呢度附近總共有10個公園，8米就1個公園啦。然後喺附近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商場。呢度去 Coco City、Top Park、利和廣場、萬象匯、大上山都會，其實呢啲超市都喺我哋周邊附近
程，仲有最便利嘅就係我哋香港過嚟，我哋可以坐直通巴。咁我哋有一架直通巴咧，去到我哋 Coco City 之後咧，我哋可以預約我哋嘅業主專車去到我哋嘅直通巴站接大家翻嚟我哋嘅江悅灣。細節、實用、配套足呢3個詞就總結咗我哋江悅灣嘅優點，而且低首付就可以上車買一手房，完全冇壓力㗎。而家新開嘅10棟仲做緊特價，最細嘅戶型88方108萬起，心唔心動啊？需要長期自住同埋考慮學區房嘅朋友，不妨考慮下。記得置業要開心，一定揾羅賓啊！